呢一度咧係一個橫廳設計嘅，細則單位當中橫廳設計係比較罕有啲嘅。惠州米樓揾阿 Ken，價格優惠多聲。大家好，我係阿 Ken 啊。今日咧，我哋嚟到大亞灣一線林森，帶大家咧睇一套非常筍嘅兩房單位啊。個總價咧只有40萬。同埋係新確嘅添，咁我哋呢一度咧就係屬於我哋嘅龍山一路啦。咁呢一條路咧亦都係屬於最挨近我哋深圳嘅一條苦路嚟嘅。咁我哋下低嗰條咧就係石化地道啦。往西而行嘅話咧，幾分鐘就可以望到深圳歡迎你嘅嗰個牌子嘅。咁然之後咧，我哋背後呢一個就係我哋大亞灣豪宅標杆錦繡一號啊。咁我哋錦繡一號呢度咧，依家亦都有樓喺度賣緊，但係咧就算話係二手呢一度都需要1萬蚊左右嘅價單。咁今日睇嘅呢一套咧唔使咁貴，非常之平嘅，同埋咧係新確嘅，視野非常開揚，直望住我哋錦繡一號呢一邊嘅。咁我哋呢一套單位咧攞落嚟，簡單咁樣買啲家私家電就可以入住噶啦。咁我哋呢一個屋苑咧就係我哋錦繡一號對面嘅呢一個愛琴海啊。咁佢下低咧都有啲街鋪啦，可以理髮啦、洗車啦、揼骨啦都 OK 嘅。同埋大門口嗰度咧仲有一個非常大型嘅新鮮超市喺呢一度啦。咁我哋落樓咧就可以喺嗰個新鮮超市嗰度咧買餸，去翻我哋屋企煮餸咧都會非常之方便嘅。同埋呢個屋苑咧仲係用緊碧桂園物業嘅添。咁我哋其餘嘅一個商戶咧去到我哋對面嘅呢個錦繡一號一期咧，嗰度都有非常繁華嘅飲飲食食喺嗰度啦。同埋咧喺我哋馬路對面嘅德州城咧，嗰度都有非常之多嘅一啲飲飲食食啦，甚至乎買餸啦都 OK 嘅。由我哋呢度行過去咧，都係一個字多少少就可以到達噶啦。然之後咧，我哋返港交通方面咧，呢一度近地鐵口喎，梗係要坐翻到地鐵口嗰度啦，非常便利嘅。咁喺我哋呢一個龍山一路咧，就有巴士坐266呢一班咧，10零分鐘就可以到達我哋沙田地鐵口嘅。然後咧，我哋再花多1粒鐘嘅時間就可以翻到我哋嘅口岸嗰度過關翻香港嘅。所以話咧，住喺呢一度，我哋無論話係退休又得，或者係放租呢一度都非常之高嘅租價嘅添。咁睇到呢度嘅朋友咧，希望大家幫下嘅點翻個免費嘅 like 同埋訂閱。咁我哋依家咧就廢話唔多講，即時帶大家上去睇下呢度單位啱啱你嘅心水啦。好啦，我哋而家咧就已經嚟到我哋今日要睇嘅呢套單位外邊啦。咁佢呢一度咧係屬於獨門獨戶嘅喎。咁我哋呢一度咧有啲空間咁樣啦，咁擺我哋買餸嘅推車仔啊，嗰啲私人物品咧都 OK 嘅。然後咧業主又換咗個新嘅一個大門啦，但係咧未裝密碼鎖嘅，後期換翻一個咧都唔使幾多錢啊，幾嚿水就可以搞掂噶啦。咁然後入到嚟，大家就可以望到啦，呢一度咧係一個橫廳設計嘅，細則單位當中橫廳設計係比較罕有啲。然後咧呢一度嘅一個飯廳位咧，其實我哋可以望到個空間咧，擺張長台坐4至6人位咧都夠嘅。同埋呢一度咧帶咗個光線嘅一個明窗喺呢一度啦。咁我哋呢一度咧就未帶嗰個陽台咁樣嘅，不過咧就好在佢呢度咧大尺寸嘅一個明窗啦，望出去嘅視野咧都係非常開揚嚇，光線都充足嘅。咁對面咧就係我哋日日所講嘅大亞灣豪宅標杆錦繡一號啦。咁我哋呢一個空間嚟講咧，講真喺呢一個細則單位當中，呢一個廳係屬於比較舒服啲嘅。同埋咧，佢呢一度咧係新正嘅，連嗰啲燈啊都已經裝好晒㗎。咁其實喺我哋入門口嘅呢一個位咧，就係佢嘅一個廚房位嚟嘅。廚房呢度嘅空間，我覺得都舒服咯。咁企2、3個人位都夠嘅。咁我哋呢一啲咧都係全部新淨嘅一個3件套啦，直頭就可以用翻㗎啦。咁呢一度咧亦都帶咗個明窗咁樣嘅。咁我哋隔離呢一間咧就係佢嘅一個廁所位啦。咁廁所咧，佢呢一個星盤我覺得做大咗啲咯。咁其實如果話呢一個咧挪過去少少，呢一度咧做翻個隔斷都 OK 嘅。咁不過依家咁樣嘅情況咧就做唔到隔斷啦。不過空間係舒服嘅，咁同埋呢度亦都帶咗個明窗喺呢一度啦，咁亦都係新正咁樣嘅。咁我哋隔離嘅呢一間房咧，就係佢其中嘅一間細房啦。不過呢間細房咧就淨係可以擺到4隻床啦，同埋衣櫃咁樣嘅。咁我哋呢一邊咧仲有個明窗喺呢一邊啦，光線嗰啲咧都有嘅。咁我哋
呢一間主人房嘅空間就會比啱先嗰個要大啲，擺米半床啦，喺呢兩個插蘇位呢度，然後咧靠住呢面牆咧，再擺個衣櫃都 OK 嘅，同埋咧呢度亦都係新確確嘅。咁我哋主人房呢度咧就帶咗個細細地咁樣嘅陽台喺呢度嘅，咁呢一邊咧望出去。除咗對面嗰座樓之外，咁其實咧都屬於係比較闊落、比較開揚嘅。咁我哋呢一度咧亦都係臨深一線嘅一個位啦。咁上邊呢一度咧亦都可以晾衫咁樣，所以大家唔使擔心話我哋嘅主陽台嗰度咧保陽台唔知去邊晾衫咁樣啦。呢一度係 OK 嘅。咁我哋呢一套單位咧個面積56.3個方，依家個業主嘅售價咧40萬就可以搞掂啦。咁如果話我哋上會嘅話咧，其實個月供咧都係1000蚊鬆少少咁樣啦。咁我哋嘅首期款嚟講咧係只需要3萬零蚊就可以搞掂噶啦。咁如果話放租嚟講咧，已經係月租係可以抵我哋嘅月供噶啦。咁呢一套單位咧攞落嚟咧，我哋淨係買啲家私家電就可以入住啦。咁如果話我哋呢一邊中意嘅朋友咧，可以掃翻我哋上面嘅二維碼啦，或者係電話號碼聯繫翻阿 Ken 啦喎。咁我哋呢一邊咧係會提供翻免費1對1嘅服務去車你過嚟，免費睇樓噶。咁同埋我哋公司咧唔單止二手喺度做緊嘅，同我哋買新樓嘅話咧，仲有額外嘅大優惠俾到你噶。咁我哋嘅租盤亦都有做嘅，隨時咧歡迎大家聯繫阿 Ken 啦喎。咁今期節目咧呢一套單位我哋就呈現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期再見，拜拜。